哦，你之前練過上嚟嘅。嗯。啊，咁你講你無啦啦咁鬼惡嘅，你練上嚟，你嘈咗交係咪？我冇辦法唔惡噶啦。我估計咧，你真係冇見過咁惡毒嘅人嚟噶。我而家見到我媽同埋我細佬，我真係想喊噶啦。嗰個毒婦簡直唔係人嚟噶。點簡直唔係人啫？我細佬咧，你之前練咪練過上嚟嘅，又係講你，又好似又係講你嗰個又係講你嗰個弟婦嘅。我忘記咗你係邊個，你繼續講緊咩事啊？係我唔知點解呢2年啊，突然間報肥咗60斤，然之後佢身體出咗好多問題，咩糖尿病啊、高血壓咁樣，仲有啊，我細佬咧半邊癱咗啦。我冇啊。哦，意思唔好意思啊。咁你講啊。係，咁我細佬本嚟做生意噶嘛，做啲生意仔過得幾好啦。但係而家我細佬變成咁樣，咁我呢個弟婦啊，趁我細佬中風嘅時間，就將佢店嘅資金同埋我細佬嘅嗰啲存款全部揦走晒。咁到？唔單止咁樣啊，佢仲虐待我細佬，但係佢又唔肯承認。我細佬咧話要同佢離婚，叫佢搬走，佢又唔同意。所以咧，我今日約咗佢上嚟，我就想問下佢到底想點。我話點解唔報案嘅？啲人話咧，你把口音唔似東莞人，咁你到底係咪東莞人嚟嘅？呢個姐姐之前練過上嚟嘅，又講佢弟婦好似吓。我係東莞人，不過而家我上嚟驚你人哋聽唔明，所以咧我就講呢啲口音都係有啲東莞口音嘅。佢係東莞人嚟嘅，我聽得出。佢話有啲東莞口音嘅就係咁樣，係東莞人嚟嘅呢個姐姐。東莞啊，唔係佛山啊，你係點樣啊？你想點啊，姐姐？所以我就想我約咗我弟婦上嚟噶啦。我而家連緊佢，我今日約咗佢上嚟直播間傾噶啦。佢而家連緊你噶啦。但係我唔見到有人喎，唔見到有人連咪喎。你係新東莞人定係舊東莞人啊？我係舊東莞人嚟嘅。舊東莞人啊。不過咧，我以前喺呢個廣州咧讀過幾年，我同啲同學仔咧就比較講得多，就有啲就變咗啲。係好高學歷？係呢樣嘢唔好傾啦。而家我最緊要係講我細佬呢。其實咧，你係咪同你大姑奶咧幫我練我自己啊？你唔係啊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同你嗰個呢個弟婦咧，係咪經常嘈交啊？經常嘈交唔係你連佢上嚟，連埋佢上嚟先講一齊講。佢而家喺度等緊。咁佢係咪經常嘈交？你等等啊，因為我見到有人匿名吓。喂，你好，姐姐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你好啊。佢把聲音有少少似蟲蟲飛下邊嗰個。你好，姐姐，你同上邊個姐姐係約好連上嚟係咪？你哋有乜嘢姻緣啊？係啊，我就同佢我唔知點講，係佢對我好大成見咯。我冇乜嘢噶，係佢自己要傾噶。小燕姐姐，我平時咧喺鋪頭得閒我都會睇你直播噶，我知道你係一個好好人嚟噶。哦，即係兩個識話。係，我係你粉絲嚟噶。好，你講咁。今日咧，我大姑奶約我上嚟，我全程都喺直播間聽住。佢話我惡毒啊嘛，我點樣惡毒？我邊度惡毒？我日頭要看鋪，夜晚要翻去照顧佢細佬同2個女。你即係作為一個外嫁女啦，唔單止喺朋友親戚面前唱衰我，你約我上嚟傾。如果你唔可以好好咁講嘢，咁我就唔傾啦。咁我哋係咁先。你到底劉思慧，你唔使喺度扮嘢，你唔使喺度扮嘢。我細佬點解會變成咁啊？都係咪你害噶？雖然姐姐，我同佢講啊，佢就一個毒婦嚟噶。點毒法？我細佬你點解2年之間爆報肥咗60幾斤呢？你話佢突然之間出現腎功能唔正常，又糖尿病啦，又心臟病啦，而且仲搞到半邊癱咗。醫生話係中風嘅，但係咧呢個劉思慧同我嗌交嘅時候，都係我細佬食咗咩養雞。邊個？唔好開名，唔好開名。好，唔講。OK， 佢就話我細佬係食咗養雞激素先咁樣噶。你話佢係咪毒婦啊？佢係咪打得少啊？咁係咪啊？阿姐姐，你係咪俾咗養雞嘅激素佢食啊？咁係咪啊？小姐姐唔好聽佢亂講啦，瓊姐，你細佬點樣？你係清清楚楚噶。我聽教聽話，相夫教子。如果唔係，我依家仲會有機會喺度同你講嘢咩？你話呸！你唔使同我扮嘢，你聽教聽話，你相夫教子，你配唔配講呢幾個字先？我細佬而家瞓喺度，喐都喐唔到啊！你好啊，帶住2個女喺外家食完飯，先死翻屋企喎。我媽幾十歲年紀啊，仲要日夜照顧我細佬。我媽話咗你幾句啫，你真係一啲都唔尊敬老人家，仲鬧我媽喎。你話咁嘅人算姐姐？我細佬如果唔係俾你學成咁啊，你夠膽咁同我媽講嘢？
阿孫姐姐知唔知啊？佢真係惡毒到咩程度？簡直賤格，簡直喪盡天良。我問你啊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啊，將我細佬屙出嚟嗰屎啊尿灌俾我細佬食啊！我媽親眼所見㗎。我媽打電話俾我，係真㗎。阿姐姐係真㗎，我想報警㗎啦。仲有好啊，你講嘛，你講，俾佢講埋先，我就聽佢點講。俾我講埋。本嚟咧，我做就爭證據㗎，但係最衰我冇證據。本嚟咧，我就想裝個攝像頭，一裝咗佢就拆咗啦。我一裝佢拆咗，點解咧？肯定係佢又裝咗，我懷疑佢就係想折磨我細佬而家。哇，真係好笑啊，瓊姐，你呢個話法真係講到你喺度唔好冤枉我喎。我日頭要看鋪，我哋喺出邊喺我外家度食飯啊，係因為我唔想增加你阿媽嘅負擔啊，我唔想佢咁辛苦啊。畢竟佢照顧你細佬已經夠攰㗎啦。至於啦，你話我灌你細佬食屎食尿係嘛？你冤枉我。咁你到底有冇灌啫？咁小娟姐姐，你知唔知道點解啊？有啊，係我呢啲唔係叫灌，呢啲你知唔知當年啊？我生完我個細女之後，我仲未出月啦，啱啱先至即係乾淨咗洗完嗰啲惡露，佢就要同我同房。我記得當時我反抗咗啊，我反抗啊！你知唔知佢點樣對我啊？扯住我啲頭髮就係咁撞牆。佢阿媽啊見到啊，佢細佬咁樣對我啊，好似冇事發生睇唔到咁樣啊！你知唔知佢甚至乎點樣講啊？佢話你就唔可以順住佢咩？佢話你唔可以信佢一下咩？男人係咁噶啦！哇！當時我真係俾佢細佬啊打到啊，我大小便失禁啊！我點解咁做？你聽完啦，小娟姐姐你就知道佢哋屋企人係幾咁可惡噶。點樣啊？咩幾咁可惡啊？佢細佬啊，叫我啊飲我自己屙出嚟嘅尿，佢問我好唔好飲？喂，唔好飲就要乖乖地聽話。佢激成日屙屎屙尿，我一返到屋企，佢阿媽就話：佢好攰啊！佢話佢細佬太重咯喎，搞到佢成身攰賴賴啊！冇電啦！咁你話啊，小娟姐姐，佢先嗰60零歲，照顧自己個仔啊，佢自己個仔病咗，照顧下唔應該咩？係咪先？我日日啊都做生做死噶嘛，但係啊，真定係假啊，姐姐？我講嘅所有咧，你可以問佢噶。係啊，係你細佬唔聽話，佢話我賤啊！我等佢好咗，佢打死我喎！你睇下，依家啊，瞓喺鋪床都咁惡死啊！你話以前啊，佢點樣對我啊？我俾佢細佬日打夜打，唔聽話就要飲尿，我都仲未打你細佬喎！你要搞清楚喎！我就叫佢，你細佬食下自己屙嘅屎屙嘅尿，聽話啲，佢話噶嘛，聽話啲嘛，唔好等佢啊！要我咁操心啊！當時啊，你知唔知你細佬啊，撳住我頭係咁飲尿啊！但係小娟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已經係對佢好好，我冇打到佢，我將呢啲屎放喺個碗度，餵佢一啖一啖咁餵佢，我冇嘢對佢噶，我真係想佢聽話啲。我有咩錯啊？我錯喺邊啊？咁你仲有面講埋呢啲咁嘅嘢嘅？打㗎，我細佬變，你講。我細佬變成今時今日嘅樣係邊個害㗎？2年喎，重60斤喎，身體突然之間有咁多併發症嘅。你話咩？點解佢會重60斤咧？其實係咯，點解咧？我就懷疑佢唔知落咗乜鬼呢個毒婦。你有冇證據先？其實冇證據，我就係想裝個攝像頭㗎啦，點知佢又拆咗，我夠想要證據啦。你而家害咗我，你唔好賴晒我啊！咁係咪即係冇證據啊？所以咪冇證據咧，但係有乜可能2年之間變成咁嘅樣咧？係咪？咁就算哇，姐姐，其實你有證據嘅可以報案，如果冇證據嘅就唔知你真定係假啦。我想報案㗎，我而家想揾都揾唔到啦。我而家嗱咁樣退一萬步講，就算我細佬以前係打過你，咁佢都冇害過你，好似咁樣嘛，起碼你好健康凍喺度啊嘛。咁而家我細佬有身體有病，你仲折磨佢，仲餵佢食屎，你好意思講出嚟咁多人聽嘅？你好唔好意思啊？咁係咪真食屎嘅啫？其實你問佢頭先都親自咁講出嚟啦，仲話攞個好斯文咁攞個碗俾個細佬食喎。你話佢啊？好似好斯文，好似佢好委屈佢喎，仲要攞個碗俾個細佬食喎。咁即係冇證據啦，即係冇證據啦，係咪？但係佢頭先唔係自己講出嚟嘅，使乜證據啊？頭先係咪佢自己親口講出嚟嘅喎？大家咁多人冇聽到咩？你講啊！我睇你仲有咩狡辯？講啊！你哋屋企人點樣對我？你自己清楚下。點樣對？你有冇諗過？佢係你2個女嘅老豆啊！你唔驚你2個女憎你嘅咩？你話你唔驚有報應咩？你呢個女人，報應喎！你諗下你哋屋企人啊，成家人點樣對我啊？你唔好喺度血口噴人啊！你細佬變成今時今日咁樣，係佢自己唔注重飲食啊，經常大飲大食啊，飲埋嗰啲
咁樣嗰啲酒啊，關我咩事啊？係啊，喺度日飲夜飲啊，關我咩事啊？你都知啦，我嫁咗俾你細佬之後啊，我生完我大女之後，我只要稍為一啲唔聽佢話，我就要俾佢打，我就要俾佢打。你阿媽同你係唔知道啊？你唔知道？你問住自己良心講啦。我講錯一句嘢俾佢打，佢問我嘢，我唔答佢，又俾佢打。連我陀咗嗰邊4個月，佢要同我同房，我唔同意，仲係要俾佢打。你記唔記得？唔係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可以攞得起嘅咩？屎你都可以攞得起嘅咩，姐姐？有手套噶嘛？着住個手套攞個匙羹繞個碗度咪得咯，使咩攞啫？嗱，承認啦，我冇講假話嘛。咁你哋屋企人對我點樣對我嗰時啊？你又唔講？咁樣佢教我啊，佢話會聽話啲，咁我睇入佢咪食咗佢聽話啲啊嘛。我對佢已經好好噶啦，佢打我冇對佢喐過手喎。你嘅意思？你記唔記得啊？你娟姐姐仲有更加可惡，我就問你瓊姐，你記唔記得我嗰時啊帶住個肚啊4個月嗰時啊，佢要同我同房，我唔同意，佢要打我，我肯定反抗啦。佢就將我從2樓推咗落去，搞到我流咗產。你覺得我咁多年嚟受你細佬嘅虐待，俾佢打得少咩？你同你阿媽就識得喺中間挑撥離間，我都諗過帶住個女同佢離婚嘅，但係佢啊要挾我屋企人啊！你知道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啦？我唔知。佢家姐知道㗎。阿瓊姐，你自己話啊。佢點樣嘅人？我知咩？係點樣嘅人？我俾佢真係一打嘢打嚟，孫姐姐稍微睇我唔順眼又打，講咗一句嘢。點解你唔報案嘅，姐姐？其實你點解唔報案嘅？係咯，我都諗過啊，小姐姐咁樣人真係過唔落去㗎。你知唔知佢要挾我啊？要挾我屋企人啊？所以我咪聽晒佢話，佢叫我去東我就去東，叫我去西，叫我真係行我唔敢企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我陀住我細女4個幾月嗰陣時，佢要同我同房，我反抗咗啊！佢細佬當住佢阿媽面啊，搞咗我啊！你知唔知？有咁嘅阿媽就有咁嘅仔啊！佢阿媽講咗咩啊？都4個幾月安全期，佢男人都係咁樣喎，正常生理需要啊。點解一定你講同你細佬？點解我會同佢細佬嘈啊？好彩啊！我細女命大，後尾啊，你睇下我咩都信晒佢，佢話乜嘢就乜嘢，好酒好肉咁服侍佢。你阿媽都係，我盡量順住佢，聽晒佢話。依家佢病咗，我都難過㗎。自從呢，佢病咗之後，我就幫佢好咁打理鋪頭嘅生意。但係咁我唔係咁醒目咯，我就將佢存住入邊個百零萬啦，就蝕得差唔多咯。真定係假啊？差唔多咯。你講得真係好口氣，百零萬喎，唔係100幾蚊喎。我係咁樣啊，你知啦，我唔係咁醒目嘅人嚟噶嘛，咁樣，佢唔係好識打你，咁咪蝕咗好正常啫。但你哋唔單止唔體諒我啊，哇，仲話我咩轉移財產，你哋知唔知道我幾難過噶？翻到屋企啊，仲要俾你阿媽鬧啦，俾你細佬鬧啦，我唔餵佢食啲屎，佢點會聽話？係咪先？你自己諗下啦。嗱，你係聽到啦，聽到呢個杜甫點講啦，成100萬現金喎，講得口輕輕咁喎。嗰啲係我細佬成大。其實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咁其實你想點㗎？其實係咯，我想點？我而家我細佬攤喺床度，你話照顧佢啊嘛，你餵佢食屎食尿嘛，你唔驚報應咩吓？咁你到底想點啊？咁你嘅意思係想點樣啊？上邊個姐姐？我想點？我就想佢而家即刻同我細佬分開。咁你上邊個下邊個姐姐你想點啊？咁人哋叫你同佢細佬分開，你想唔想啊？你既然咁難過啦，咁你分唔分啊？分開啊！我唔會同佢分開㗎，你放心啦。阿瓊姐，你摸住自己良心講，你細佬打咗我10幾年，將我從樓梯度拱咗落去，搞到我流咗產。咁嗰時啊，咁個天喺度做咩啊？你阿媽睇住我，俾佢撳住個頭喺度飲尿嗰陣，個天又喺度做緊咩啊？依家癱咗啦，病咗啦，你哋咧就喂，即係話諗翻起身要講良心係嘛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佢依家所受嗰啲苦啊，唔及我當年嘅1/10。我同你講啊！你嘅死毒婦，佢而家係病咗啊！佢瞓喺床度噶，你有冇諗過啊？你而家要憎佢，你咪同佢離咯，離啦！小賢姐姐，我都話叫佢離啦，唔好阻住你發達，我唔阻住你發達，我唔攔住你，冇人攔住你噶嘛！仲有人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！你背住個細佬勾佬噶，你敢唔敢出聲啊？你而家唔嚟，仲喺度折磨我細佬，不如咁樣啊！阿姐姐啊，其實將心比心嘅，咁你個細佬係乜嘢人？咁即係點講咧？前有因後有果，係咪啊？你細佬嘅報應就係佢啦。咁點解你細佬唔好好養好個身體咧？
係我細佬點樣好身體啊？你小賢姐姐講嘅公道説話，你睇你細佬，你成家人咩人先得㗎？你仲喺度話人哋？你諗下，我咁多年啊，受咗幾多苦啊？你自己有眼睇嘅，雖然嗰個係你細佬咋，但我都係個人嚟㗎。你係個人，咁我都叫你同我細佬嚟咯，點解你唔嚟啊？點解咁惡毒啊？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咪提出咯，你有證據你咪講咯。其實呢啲嘢因果輪迴啫，係咪啊，姐姐？我冇亂講嘅喎，我講嘅係真嘅喎。嗱，呢個朋友仔話你可以翻屋企陪你細佬。阿瓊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聽唔到你講嘢。喂，小姐姐，你唔使同呢啲人講啊！呢啲人真係唔講道理㗎。佢啊，梗係講得下巴輕輕啦。你知唔知啊？當年我敢提離婚，佢細佬就攞把刀去我外家，佢話要殺我全家。你外家邊度？我以德報怨照顧佢。我外家咪喺惠州咯。喺惠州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細佬真係做得出佢咁樣，佢咁嚟要挾我哋。我以德報怨去照顧佢。佢阿媽喺度鬧我，連我大姑奶又喺度鬧我，你細佬又喺度鬧我。你知唔知我幾難過啊？但我唔會嚟㗎。我會咧就喺度咧就守住我老公兩間屋，守住我老公，即係服侍佢阿媽到老。雖然冇咩人指，但係我都會即係話盡我所能去幫佢咯。咁冇錢咯喎，咪喺度勾下咯，係咪先？你唔辛苦嘅咩，姐姐？咁你勾佬咧？勾下叫勾下，你係叫勾佬。我話你聽，仲有啊，我唔會放過你㗎，百幾萬喎。你同我講清講咗喺邊度？點解咁蝕得咁犀利？屋企五金鋪生意以前好好，你唔好喺度誣蔑我啊！至於你講我咩勾咩佬，你就屈我啦！你細佬啊，依家照顧唔到我啊！我喺你哋屋企受咗咁多苦，依家佢病咗。咁你而家咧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哋係咪繼續互相施害、互相去互相去糾纏，直到老死啊？就唔知佢想點樣咯？我唔會嚟㗎，我會好好咁守住頭家咯，守住我老公，守住佢啲嗰兩間屋，我會照顧佢哋㗎。你話呢個女人咪癲㗎？而家俾你放生你啦，我俾機會你同出邊嗰個男人啊咩一齊啦，你中你合歡美滿，我求下你放我細佬啦！我而家就叫小賢姐叫你放過佢。你之前唔係好想嚟嘅咩？而家俾機會你嚟。咁到底嚟定係唔嚟啊？今日你想？哇！你話小賢姐姐有咁好，我都唔嫌棄佢細佬依家咁樣喎，病咗我仲照顧佢喎，我佢屋企受咗咁多苦，我而家佢病咗啊，係咪先有人照顧我係咪好正常先？佢應該係感激人哋啊嘛，最起碼鋪頭啊生意咁差，人哋仲肯照顧我同兩個女啊，仲有啊！你唔係喺度照顧佢，你係利用機會想復咩仇？你咧就想呢10年咧，你想去折磨佢，係咪啊？然之後喺出邊咧，佢瞓喺張床度，阻止唔到你同你講。我想講兩句先，好冇？既然你細佬咁艱難咁辛苦，咁你點解唔自己辭工去翻去照顧你細佬？仲要人哋睇住個仔女嘅時候要去照顧你細佬啊？你阿媽又有頭家㗎，有頭家，只要我應承佢，只要佢肯同我細佬嚟，我去翻去照顧我細佬，但係佢又唔俾喎。我知，我咁樣講，所有人鬧我都好，我嘅觀念，呢個女人堅持冇離婚，同你鬥時間長，冇唔怕。你聽我講，如果佢家姐全權翻嚟照顧嘅咧，就另外一個講法。你細佬唔得啦，瞓喺床，你做家姐又話忍唔到，點解唔翻嚟照顧人哋咧？係咪你自己同親細佬嚟㗎？係咪執翻嚟養㗎？咩執翻嚟養啊？如果係執翻嚟養，我實仲喺度同佢講道理，你乜水啊你啊？點解你唔翻去照顧你細佬？你講你既然話人哋害你細佬，我就想問下大家，點解個家姐有責任一定要翻去照顧細佬啊？咁就係咯，就喺度講道理，係既然咁講，其實冇嘢嘅，我問咗佢先，到嘅咁咪請人咯。你唔照顧細佬，你既然可以照顧細佬，你又唔好嫌棄人照顧唔到。你哋一個二個話好假嘛，咁你咪去嫁俾佢細佬咯。你兩個唔好嘈啊！唔知道冇所謂啊！你哋啊，你勸他人苦啊，唔好勸他人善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反正我唔會離婚㗎。我都懶得同你講廢話。你停一停。喂，阿家姐啊，個弟婦唔理你就理你細佬啦，同條腸出㗎嘛。係要揀要個弟婦養嘅，仲有弟婦我知啦。你唔清楚，我曾經都提出過，你停一停先啦，未講完啊！阿弟婦啊，其實咧，我唔知你講嗰啲真定假。如果係真嘅話咧，我真係覺得我為你咧難過，有咁變態嘅屋企人家婆同埋咁變態嘅老公。你收聲，同我收聲，你同我收聲，你清唔清楚咩問題？你講啊，你講，我叫佢啊。
我話要請人啊，佢話唔使請人，我會好好服侍佢噶啦，大姑奶。你講嗰把聲，我聽到都驚啊！唉，我唔使請人，我好好服侍佢。我聽到呢句話，我唔使你咁好心啊！你啊唔好有事冇事死翻我嫁你，你安心過你嘅日子啦。呢個婚我唔會嚟，我同你講啊，我會照顧我老公啊，唔使理到咁多事實啊！你算乜嘢啊？你聽到未啊？佢點解唔俾我翻外喂嫁？大姑奶啊，我哋都俾錢連上嚟㗎，停一停得唔得啊？喂，你仲點解你鬧我唔係鬧佢啊？咪搞錯啊！我唔係鬧你，我叫你停一停啊！我叫你停一停啊！你唔尊重人講嘢嘅，我想嚟講嘢，咪就係你鬧好彩啊！我小姐姐直播間咁多正義嘅人啊！你睇下，你都要死翻嚟照顧啊！我唔使要請人㗎，我同你講啊！你都停一停，你都停一停。嗱，聽到未？你兩個都停一停啊！佢唔會俾我請人啊！頭家係我㗎，幾時輪到你話事啊？我話點就點，關你咩事啊？屌，咁你哋兩個鬧交落去鬧啦！我而家講啊，你講。你哋兩個咧就互相傷害，我知做老婆嘅係前半生好慘，導致你心裏扭曲，呢個我明白嘅。但係咁樣，你聽埋我講，唔好駁我住，我講完我就落去啦。因為咧，你話莫經他人痛啊，我都經過你嗰啲嘅痛，但係冇你咁痛苦，係咁啦。係咯。仲有一樣嘢咧。大姑奶啊，人哋咧離唔離婚咧唔關你事噶，而且你個細佬攤咗咧係離唔到婚，除非你細佬放棄呢個婚姻噶咋。仲有啊，佢唔俾錢請保姆，咪你俾錢咯，你睇唔過眼，係咪先？你都冇喺嗰度住過，你冇睇過佢俾人欺負過，你點知佢有幾痛咧？係啊，其實我想問下你嘅心態係點樣嘅啊？呢個家嫂啊，咁啊，香港妹你都講下。我講一句我落咪啦，因為弟婦啊。好心你啦，冇咁衰啦！而家中午12點幾啦，太陽最好嘅時候，推佢出去曬下太陽啦，係咁嘅不大。咁兩張面皮啊！呢個鄉下妹真係識講嘢。唔係啊！如果佢咁樣做啊，我真係唔會叫你。你聽我講啊，加兩張面皮再推出去曬啊！唔好加面皮唔得噶，曬出身汗啱有身體噶，知道未啊？我支持呢個家人真係一個真係好多人啊！真係有人為我講嘢，我咁多年。嗱，你哋等等嗱，有人話我真係百思不得其解，既然呢頭家咁委屈嘅，做咩唔離婚咧？點解唔離婚咧？喂，阿小遠，你明唔明啊？小遠，因為佢心理扭曲咯。你聽我講，你明唔明啊？俾人對得耐咧，係心理扭曲噶。點解啊？心理扭曲對雙方都係傷害。唔係，我講埋一句。你點解唔俾我請個人？錢嘅問題而家係事少，我作為家姐，我就係個好人。咁你好人，唔係我就係問你啊，我就係問你點搬翻你屋企啦？將我搬翻去啊嘛，你咪好人啦！你試下將我搬翻去，你照顧佢啊！阿小遠，點解啊？你明白後邊嘅結論，我講俾大家聽。呢個女人心理已經扭曲咗，我受佢折磨咗10幾年，我而家慢慢等呢個老公走佬，我就所有財產，等財產，明白未？我受佢折磨咗，我要等財產㗎啦。唔係啊，大家講大叔講一講啦。人哋老婆啊，心理扭曲都係咁啦，唔好去到咁盡啦。做人咧，留一線咧，他朝好相見。我冇扭曲㗎，你哋唔好話我扭曲，我就係想好好咁照顧佢啫嘛。你哋兩個咧都係一言九鼎嘅，好難講嘢嘅。我淨係講多句啫。既然佢傷害得你咁大，但佢今日嘅報應就要攤喺度，咁佢已經都受盡折磨啦，你何必咁樣咧？唔係佢意思，仲要等嗰啲財產啊，等佢3、2年走佬㗎啦，好快嘅等㗎。唔係嘅。咁邊個嚟話叫我大姑奶死開啊？你知唔知一個家姐見到個細路攤喺度，咪食屎嗰個感受？我真係好想挖佢出嚟，刮佢幾巴嘅。我邊個都翳過你細佬㗎，貴過翳過你細佬，你細佬點樣對我㗎？我得兩個落去啦，你兩個鬧爆佢啊！你兩個細佬都唔係夠講嘢嘅，唔係話講唔講，而家係好難講得通。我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呢個姐姐咧，佢個恨佢仲未解，佢嘅恨意仲未解。佢嘅意思即係話，我要用我嘅餘生嚟對付你，係咪咁樣？係。佢折磨到佢最後，我明白佢㗎。但係大家啫，你冇經佢個苦咧，你冇咁多嘢講。你又冇親眼見佢勾佬，你又冇親眼見佢乜嘢？冇老作咁多嘢。如果咁痛，點解唔放過彼此啫？其實阿中年大叔，咪係咯。你聽我講嗱，我解釋俾你聽，因為佢阿媽同佢老公折磨到佢咁嘅時候，呢個人即係我又講一隻狗俾趕入條巷，佢始終要咬翻人一啖。唔係啊，大叔唔係咁。大叔話唔係咁樣㗎，咁佢而家都面對緊自己攤啦，佢老母都受緊折磨啦，要照顧佢個仔啦，咁咪報咯，係咪要報到咁盡先？如果報到咁盡嘅，阿姐姐你作為老婆嘅，愛人終愛己，所謂明唔明？